聽晚麥吹完咗廿盒，上次抽咗佢好正啊！睇抽中啲乜嘢先？啊，抽中咩卡先？喂入堂牌，點咩？哇！係啊，好啊，唔係哦，咁點咩？琴聲，跟住又係琴聲，喂，又係好笑咯啊！仆街又係好笑咯，又係佢，又係咁型，我有睇過啦，黃宗澤，好啊，炸啫屌你！好啊，又係佢啊！第二盒食得啦，唔該買。嚟，陳麗明啊！喂，陳德明啊，你高聽到啊？張繼聰啊，石頭啊，喂，又係陳麗明啊！最難。何小龍，又係陳麗明啊，又係張繼聰啊，又係張繼聰啊，又係何小龍啊！呢個故事教訓大家，千祈唔好一箱箱買，你係買係咪啊？咁抽嘅，捐。